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睇我哋素顏人頻道嘅短片。好啦，睇完片之後啦，如果覺得我哋段片幫大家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好，大家好嗱，今次揀題題目就係今年DSE Paper 第18題嘅。好啦，咁有個 GS 啦，就係3S 二次方減6乘 KS 啦，加 24S 加 3K 嘅平方。咁 24K 加55啦，嗱 K 係一個positive constant 啦，一個正嘅常數。好啦 ，below the vertex of the graph 啦，y 等於 GS by r。嗱，假設r 就係 y 等於 GS 嘅頂點。好啦，問啲咩咧 ？Use method of computing the square。嗱，你用配方法啦。Express the coordinates of r in terms of k。嗱，以 k 表示r 嘅坐標。嗱，兩分嘅題目啦，呢個係。嗱，點樣做呢？條題目一開始當然係抄晒個題目先啦。嗱，之後我哋注意配方法呢。首先嚟講呢，我要將 x 分一組啦，冇 x 嘅擺埋另一邊嘅。咁所以頭嗰三項我抽個3出嚟。括弧裏頭 x 係二次方加8乘 s 啦，減 2ks。跟住啦，後邊三項照抄嘅啫。然後點呢？3，跟住開個中括啦 ，x 括係二次方加嗱中間留意啦，抽個2出嚟，變咗4減 k 成括啦，再乘 s 啦，刪翻個括弧。嗱，留意後邊3嚿嘢都係照抄嘅啫。之後點啊？我哋睇到有個 a 嘅二次方加2乘 a 再乘 b 啦，b 係咩啊？就係4減 k。咁所以第四步做啲咩呢？變到3啦。乘一開中括弧 ，x 括二次方加2啦，乘括4減 k 乘括 s 啦，加4減 k 乘括二次方，再減4減 k 乘括二次方，刪翻中括弧。嗱，留意喺中括弧裏頭即加即減4減 k 乘括平方嘅。咁後邊三嚿嘢照抄啦。嗱，然後點樣呢？變咗3啦。嗱，留意第四步中括弧裏頭頭嗰三項就係 x 啦，加個4減 k 乘括啦，乘括平方，跟住啦 expand 展開啦，減3乘括4減 k 乘個二次方啦。嗱，加後邊三嚿數依然照抄嘅。嗱，然後我哋化簡啦。嗱，留意下一步啊，3啦，開中括弧 x。嗱，跟住我抽個負號出嚟，變咗 k 減4乘括啦，再刪中括就平方。嗱 check 一 check 負乘 k 負 k 啦，負乘負4正4啦，還原都上一步嘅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減啦，3 4減 k 括二次方expand 展開啦，變咗16減8k 加 k 嘅二次方刪括弧。嗱，留意後邊三個數依然照抄啦。之後點啊？我哋化簡啦，進一步變咗3啦，乘 x 啦，減 k 減4乘括啦，乘二次方，然後減啦，3乘16 48加324k 減3k 二次方啦，加3k 二次方減24k 加55。嗱，而家我哋化簡後邊一堆嘢啦，最後變做3啦，乘啦 x 減 k 減4就括啦，乘個二次方加7。所以啦 ，R 呢個坐標係點呢？就係 k 減4同埋7啦。呢兩分就大功告成啦。好啦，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。咁大家記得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，叫埋一齊睇啦。多謝大家嘅時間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